我哋播一個，播咩啊？播咩啊？小説。我哋有結面啊！嗱，呢個地圖咧，我之前玩過嘅，我俾大家參觀我起嘅屋啦。呢個就係我嘅地下室啦，係我自己起嘅。然之後咧，我仲起咗一間咧喺草上面嘅屋嗱，俾大家睇下啦。同上一期屋嘅好似嘅，都係咁嘅。但係有啲唔同噶。不過都係 L 型嘅屋啦。係咁啦。跟住咧，我養咗少少嘢啦。請麻煩小雪，我即刻入嚟你嘅屋。OK， 你唔好破壞得啦。請麻煩小雪講下嘢。請問小雪啊，點解個冇樓梯嘅？我而家起緊。都係我喺度講樓梯啊，唔好意思啊。未起完樓梯喎，好似呢個樓梯。但係呢個樓梯點解？呢個咧？有啲奇怪嘅。呢個樓梯喎，我唔係話佢呢個樓梯喎，我都想去嘅。我哋睇下地舊啊！呢個藍色主題屋啦。我哋參觀下。係啦，小雪，我把我哋嘅影片。好啦，一路咧就大概咁嘅。請麻煩小雪播一播玩過第一集嘅片，飛機場。唔係，係天堂嘅片。播第一集嘅片俾佢哋聽。係。俾我哋粉絲睇第一集嘅天堂。第一集嘅咧就係天堂。我揾一揾啦嚇，唔好意思。就呢個啦。係重色。好啦，而家重新嚟嚇。我創造拍戲地圖變身，有變身器嘅。唔係呢個啊！嗱，啱啱嗰個咧唔係真係，雖然係仔老師講嘅，不過咧係佢六個鐘之前咧同我拍戲嘅時候咧講嘅。小雪，我話俾你聽，唔係呢個第一集，係我哋新拍嗰個天堂第一集。哦，明啦。我重新俾大家聽下。我哋要去人間啦，快啲過嚟啦！到啦，等陣先啦。得未啊？呢個就係我哋最新拍嘅24分鐘前嘅啫。好，寫住3月22號。大家聽到未啊？我哋聽到。請麻煩小雪教一教大聲。如果想聽多啲咧，就自己咧 search 啦。就自己寫一個目光日影片。寫住目光日就得噶啦。不過咧，要睇嘅話咧，就要點讚咧，希望可以大家幫手點讚啦。係啦，有啲天堂第二集下載唔到噶，我哋重拍天堂第二集噶。天堂第二集咧，我哋咧會過大概1個星期之後再更新啦。因為天堂第二集我下載不了喎。所以咧，我哋咧會下個星期重新嘅。做天堂第二集。我哋暫時拍到呢度啦，粉絲關看記得要 like and subscribe， 俾個 like 我哋啊，記得訂閱下啦，評論下啦，我哋拍到呢度啦，拜拜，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